你聽唔聽到呢個姐姐仔講嘢啊？咩嘢？精神啲啊，都唔好咁諗得支出去打牌啊，精神啲啊，你當佢係日常保某樣嘅白蛋白，你聽唔聽前邊個名啊？白蛋白，你應該都知道。我哋平時去打啊，我哋點樣啊？我哋呢個白某蛋某白係咪可以增強我哋嘅做手術嗰時喺醫院啊，一日打4支啊，大支嗰啲啊。嗱，咁你自己睇睇啊，增強我哋嘅所以我免呢隻好，我飲咗2支好啦，感冒。上次冇買白蛋白。飲4包唔識得領券嘅，你自己點入去啊？因為我而家剩翻29份嘅白蛋白咋，我而家倒數緊㗎。賣完今日咧，我就冇呢個白蛋白㗎啦，因為我換第啲產品㗎啦，唔係換第啲產品嚟上㗎啦，因為佢冇庫存啊。你拍咗2份310蚊係咪？啊，呢個叫小燕子嘅，你連我等下會連你，但係冇禮物㗎，剩翻28份。係小丸嗰個苗子梳腳癢腳臭可唔可以搽㗎？可以嗱，我自己搽咗上去，我隻手係痕到嘅，你睇我啲粒粒仔，你睇睇，你自己可以睇睇。好嘅你，你放我落去啊！我準備拍啦，你放我落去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！你試下，你一定要試下我呢個白蛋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，白蛋白佢真係好。方便你哋啊！你哋包括你平時啊帶出去啊乜嘢都可以嘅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你每日飲1支，你好似我咁，我長期飲，跟住我好少會出現有一啲咩感冒啊呢啲嘢嘅。嗰個白蛋白點解佢個品牌方唔入嚟嘅？我想問下。入咗啊？點會入咗嚟咧？佢打佢都冇打，你話俾我知入咗嚟。啊？我問下先。我都就嚟賣完啦，剩翻20份，你話俾我知入咗，你係咪睜大隻眼同我講緊大話咧？嗱，呢個文姐話我飲咗幾年嘅白蛋白，感冒咗乜嘢似乜嘢，你聽唔聽到？佢而家走入嚟係咪遲咗啊？我而家剩翻14份嘅白蛋白，佢再走入嚟，佢係為乜為柒咧？我都有飲一啲即係打牌啊！你話為乜啊？為乜嘢啊？為乜嘢？為愛為情啊，恨此病啊！你都冇叫人哋入嚟，人哋講乜嘢啊？我睇咗咁耐，我都未曾見過。好早已經叫咗，跟住我睇下先，我問下。你係隨意嘅定係有心嘅定係無心嘅咧？我截聊天記錄俾你好冇？唔使截俾我啦，佢冇走入嚟。佢應咗我㗎。咁算啦，係我問題，就係咁樣咯。係佢問題，唔係你問題。你走入嚟，你作為一個客服嘅，你都唔使躝入嚟嘅，已經賣晒啦。點解釋先啊？叫我俾多10份啦，唔得嘅話咧，我2日切咗佢價。如果咁樣嘅。我問下佢先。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晚上飲定係早上飲？我同你講，你可以朝頭早空腹飲，或者咧你食完飯之後隔1-2個鐘飲。我點解冇嗰個300蚊嘅券嘅？嗱，我再教多你一次好唔好？好，我再教多你一次。嗱，你哋睇住咯喎。嗱，我轉個大頭乜過去，未得住，準備開始睇咯喎。睇得到下邊嘅小黃車有冇見到？睇到個小黃車未？點入去，然之後上邊618去使用，點入去。落去領取，跟住佢就會彈啲券出嚟等你去搶，你一點嗰個搶字就可以啦。記得一定要翻返嚟直播間，而且咧我哋唔係每一個帳號都有㗎。如果你呢個帳號入邊點落去係冇券嘅話，就可以用屋企人啲帳號點入去睇一睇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唔睇得到啊？乜嘢時候飲都可以啊？邊個過嚟嘅呢個？嗱，阿晴天，我放你落去啊！嗱，阿晴天咧，佢係我個老粉嚟㗎啦，我同你講嚇。我哋一般早上飯後半個鐘，或者係中午飯後半個鐘去飲，跟住一係飲1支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容易有嗰個感啊，或者我術後啊，或者病後啊，咁呢啲朋友仔咧，你一日飲2支。嗱，佢咧，我哋嘅廠家小助理都講咗啦，白蛋白你睇住我哋嘅廠家小助理嘅白蛋白咧，佢係小分子肽嚟嘅，佢係唔需要消化嘅，佢只要入咗我哋嘅消化道，入咗我哋嘅胃，佢就會變成小分子，走向當我哋嘅細胞有啲人唔舒服嘅細胞咧，佢就會變成咧我哋最堅挺嘅堡壘，即係話咧我哋嘅好嘅細胞，而將壞嘅細胞打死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即係話佢會增強我哋嘅免某、疫某、力某，聽得到嘅打個1。我呢個品牌已經做咗好耐㗎啦，至醫乎人藥業嘅，已經做咗3年啦。佢唔好嘅，佢已經執咗笠啦，但係佢只會唔夠貨，一直唔夠貨。之前試過有3-4個月啦，停咗之後咧，跟住有好多嘅朋友仔佢哋去買咗其他嘅，跟住佢對比過都唔得，都係飲翻呢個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，佢安全到3歲以上嘅小朋友。咁你話你需要飲啲乜嘢？嗱，唔好意思，剩翻一份，佢已經冇庫存啦。我想問下，有幾多個人未拍得到嘅？我而家打個電話俾品牌方，因為佢啱先冇入嚟嘅，佢點調佢都死去調翻10份出嚟俾我。
我問下佢先。你而家幫我睇睇啦。好，因為佢哋而家係冇庫存啦，唔係同你講笑。後邊幾時有庫存，大家都唔知道。你係咪想飲咗先？我哋而家係點樣啊？活在當下。你有冇諗過我哋要活在當下㗎？其實嗱，我呢已經以前好多嘅嘢我都唔記得㗎啦。點樣唔記得啊？即係好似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啊，我嘅記憶已經好模糊啦。咁曾經有個人問我，咁你要究竟想點樣活着啊？活在當下咯。有人問我要唔要規劃未來？我想規劃未來嘅，但係首先要活在當下咯。我要過好而家每一日咯。咁你而家都病咗，咁你諗未來嚟把撚啊？你話乜嘢啊？阿梁仔？佢話好難調啊！佢話俾即係最多都俾5份你得唔得喎？你叫佢俾10份啦，冇10份嘅同我躝啦。我鬧下佢先，阿榴蓮話點解只減25蚊啊？咁我唔係好清楚喎。因為佢嗰個券咧，佢可能係200減25嘅，有啲人咧係300減20。嗱，我哋準備啦，佢而家係冇庫存嘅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而家準備咯，準備上埋嗰10份庫存咯，準備咯。嗱，剩翻10份庫存，你哋搶得到就搶噶啦，搶得到再領券好冇？1、2、3，上車嚟，你幫我睇睇先啊，剩翻幾多啊？嗱，我而家係睇實㗎啦，我話俾你知啦，買一份呢就少一份啊！呢個白蛋白啊，我唔係同你哋講笑啊，已經上咗10份啦。如果你哋話有需要嘅，哇！阿小媛姐姐，我想個面嘅嘢好啲嘅，我哋自己嘅爸爸，我哋自己嘅媽媽，或者嗱，佢安全，佢點解安全咧？安全到小朋友都可以飲嘅，3歲以上係咪我哋個個人都可以飲呢？啱唔啱呢？特別係我哋放化某療翻嚟嘅之後，你聽唔聽得到呢？啱唔啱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剩翻7份。